以前返大陸玩嗰陣咧，都幾中意去內小的茶嗰度買麵包食，飲品都覺得幾唔錯噶。但係最近一兩年咧，反而少咗去，成日覺得冇以前咁好食，而且乾淨度亦都一般。不過今次見到有預製版嘅飲品，係自己沖嘅，又想試下到底好唔好飲呢？定係會好假呢？人民幣5.9一杯，係港式牛乳茶，標榜同香港門店同款風味，裏面有牛乳茶、黑糖果凍同埋飲管一支。沖泡方式好簡單，將牛乳茶果凍包到一杯裏面，加200ml嘅溫水，大約60度到啦，攪勻就搞掂。反而唔可以用滾水沖，會令到乳粉結塊喎。如果裏面有水位線嘅話，會再方便啲。唔加冰飲下先，因為係用溫水沖㗎，佢唔熱又唔凍，我唔係太中意呢個溫度嘅飲品。飲落有啲似台灣嘅呢一款，再加啲黑糖味，我個人覺得同港式係冇乜關係㗎。一粒粒嘅的確唔係珍珠，而係果凍，份量算幾多嘅，口感亦都幾爽口，味道只係表面有啲黑糖味嘅啫。支飲管已經係粗嘅，果凍亦都唔係好大粒，唔知點解好難啜。最後飲完呢，我都啜咗好耐，跟住加冰試下先，都係凍啲好飲啲，但係會淡咗少少。可能想飲凍嘅話，一開始就要加少啲水。不過整體唔算好好飲，就普普通通。10分嚟講，我會俾5.5分。有杯有飲筒有果凍，係幾有儀式感嘅。